早晨，大家好，歡迎翻我哋嘅 channel， 我係 Michelle， 佢係 Sweetney， 出咗名添，S 小姐啊真。今日係我哋旅行嘅行程嘅第4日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一個新嘅灘啦，都係唔識讀嘅，但係好似係叫做 Lauterbrunnen， 我估大家睇翻description box 啊嚇。咁呢度咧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瀑布徑大橋喺我後邊。咁睇我哋今日嘅裝束咧都知道今日係一個比較 active 嘅日子啊！我哋而家去一個trail 準備 hiking。如果中意 typical 嘅瑞士小鎮嘅話咧 Lauterbrunnen 呢個地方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啊！高聳入雲嘅山峰，綠油油嘅大片草地，尖頂嘅木屋仔，呢個應該就係瑞士印象啦。啲水勁奶白啊，超冰凍，擺落去都有少少，但係好舒服啊！咁調皮嘅你。喺呢度真係隨手拎起電話都係一張明信片啊！哇，咁快呢，我哋呢個 loop 咧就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咁其實呢，佢又唔係真係好算係一個 hiking trail， 因為其實都係平路啦。咁佢就係圍住呢個灘嘅草地嘅部分，跟住會見到瀑布啦，有2條。我哋都會上去睇下瀑布，即係近距離啲睇嘅。咁然後都好易行咁。係有少少呢個叫做太陽都幾大，咁同埋今日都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琴日我哋睇呢個天氣報告嘅時候咧，佢本身話今日會落雨嘅，或者係好大個陰天。咁而家超大個太陽啦，所以我已經覺得好感恩啊呢件事。所以我哋而家就去行個灘。我前面見到有牛牛啊，終於都見到牛牛啦！牛牛啊！我呢個 trip 咧，期待咗見牛牛好耐，即係想近距離啲啦。因為佢哋有個好靚嘅 long long， 但係呢三隻牛好似冇 long long。咁其實嗰個牛嘅 long long 咧係一個都幾瑞士嘅手信嚟嘅。咁轉頭可能去睇下啲gift shop 有冇啦。好靚啊！佢哋好 shiny 啊！有一條好靚嘅小木橋，咁其實咧呢邊咧係有好多 campsite 嘅，所以如果中意 camping 嘅朋友咧，下次可以自己嚟呢邊 camp，都幾靚，因為佢真係近住一個好靚嘅河，咁但係佢條河咁大聲咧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希望你聽到啦。喺瑞士咧，其實個自來水係極甜嘅，同埋佢啲景點嘅地方咧會有咁樣嘅 fountain 俾大家去斟水飲，係真係好飲嘅，唔使錢㗎吓。跟住咧後面呢度好靚啊，你睇下，有水有 church 有瀑布有山有環有天，係一個完美嘅好 postcard-like 嘅 spot。我哋而家行完個 trail 啦，跟住翻嚟個灘仔度啦，就開始落咗幾滴雨嘅，但係都 OK， 因為都有一嚿烏雲
但呢邊好天㗎，所以希望呢個法力無邊啊！真係。而家啲雨咧越來越大滴啦，超大滴但係 OK 啦，我哋諗住翻去架車度 hea 下先。大家見唔見都幾大雨啊？而家小朋友都已經擔遮咯。好，落完個靚雨之後呢，而家其實個天氣舒服咗極多，即係冇咁熱啦，同埋都冇咗個太陽，但係 OK 嘅陰天行。跟住我哋而家後邊呢，就係呢個上去個 trail 啦，其實個瀑布就喺呢度啦。跟住佢就 Z 字形咁樣上去，上網話呢，大概係半個鐘就可以 out and back， 咁 OK 啦，搞得掂。近睇嘅話咧，其實都幾鬼斜，見唔見到啊？極斜有咁斜，係睇下而家幾點先？而家係1:44，我哋睇下幾點上到去。沿途可以俯瞰 Lauterbrunnen 嘅美景，淨係上嚟睇呢一個 view 都已經值回票價啦。沿途有起好嘅樓梯同石級，並唔算難行，不過呢就要小心地滑。我哋而家呢，塞咗喺度啊！行得路喎。呢度係一個石路，跟住都少少線。出邊我覺得唔係落緊雨，應該係啲瀑布水。咁但係好靚嘅，值得嚟。我哋而家咧等咗13分鐘啦，原來咧已經到咗啦。朋友們，已經到咗個盡頭，跟住原來個瀑布係喺嗰度㗎。咁其實行上嚟大概只係10分鐘嘅時間啦，都值得行下嘅，可以睇下嘅。呢個就係盡頭啦，咁瀑布就喺嗰度，轉個彎，係啦，可以上嚟嘅，不過等咗少少耐，但係 OK 嘅。上山容易下山難啊，再加上條路有啲線，好彩佢有整呢啲扶手，落山嘅時候呢，先唔至於太危險咋。上山前我哋已經睇中咗呢間冬甩店，一落山就梗係第一時間獎勵下自己啦。你睇下，所有嘢都係新鮮炸㗎。影呢個 live photo 嘅時候呢，佢嘅 live photo 就跌咗一粒。嗱，呢個係佢嘅 chocolate 冬甩。好 chocolate 啊，幾好食我覺得。但係啲同伴咧，佢哋話呢個唔似冬甩，我覺得 OK 啊，幾好。好味嘅，好味啊，應該好味。好味啊，幾好味。你頭先我屋企唔係咁講嘅喎。呢個 Lantern 嘅行程嚟到尾聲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呢個 Interlaken， 睇下個天氣點樣啦。如果 OK 嘅話，就希望可以玩到呢個 paragliding。我而家嚟到 Interlaken 啦，咁呢度係一個都頗為出名嘅瑞士小鎮啦。最出名係咩呢？抬頭一望就見到啦，勁多人喺度 paragliding 緊啊 ！Oh my god！我哋而家都想去試下嘅，但係唔知點樣。望下後邊降落中 ，Welcome back， 係好似都要100幾，差唔多200歐。唔知我做唔做到呢？有少少畏高，但係想去試，差唔多要200歐200瑞士法郎一轉。同埋今日而家嘅天氣有少少多雲，唔知多唔多嘢睇。
我哋頭先揸車過嚟嘅時候咧，都幾大雨啊！而家咧都落緊雨，所以唔知玩唔玩到呢個滑翔傘。但係 Interlaken 係一個真係幾靚嘅，同埋係一個好點解咁講咧？相對其他小鎮嚟講咧，佢係一個非常之 develop 嘅tourist 嘅小鎮啦。你睇下後邊呢個極靚嘅酒店，然之後嗰邊成條街咧都係shopping 嘅地方啦。好大雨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而家係同埋好清新嘅落雨嘅氣味所以而家我哋行下先啦。如果等陣間好天翻啲，就可以去試下滑翔傘咯。Otherwise 就下次再嚟啦。落雨咧就嚟咗行街啦。頭先同大家講話有啲牛仔嘅 long 咧係呢度瑞士好著名嘅手信之一嘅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哎呀，佢唔俾佢添，真係會咁樣咯。佢哋會將呢個long 掛喺牛嘅呢度有個 example， 就係咁樣㗎啦。佢就係將個 long 掛喺個牛仔嘅頸嗰度，跟住好巧啊！講起瑞士嘅手信呢，就不得不提呢一把瑞士軍刀啦。真係嚟到瑞士先知道，原來佢有咁多唔同嘅款式同功能啊！真係要做足功課先知道要買邊把。咁嚟得瑞士咧，最出名嘅就係佢嘅瑞士軍刀啦。咁其實咧，以前我一直都覺得瑞士軍刀咧得一隻色㗎咋，我以為即係佢呢個最 classic 嘅紅色咁樣啦。但係原來佢有成30隻色㗎，跟住哇，勁多款，勁多選擇，即係可能真係睇自己需要啲乜嘢啦。第一把刀可能都要最平20幾到50幾、80幾、99蚊，90幾嘅都有。因為天雨嘅關係咧，所以我而家坐低咗食嘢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揀到咗一間中餐啦。咁我哋就嗌咗有個肉啦，有個土豆絲同埋一羹呢個叫做牛肉麵啦。大家食得覺得好好食啊！佢叫桃園館啦，喺呢個 Interlaken 入邊啦。如果有經過可以嚟，不過我覺得唔平嘅，因為個牛肉麵要26定係21瑞士法郎，好貴。佢係呢種比較腍啲嘅麵。OK 嘅，但係 at least 唔鹹咯，呢個係真嘅，所以因為天雨嘅關係咧，所以我而家準備打道回府啦。咁今次就玩唔到呢個滑翔傘，不過都 OK 嘅。咦，後邊有個雲海喺呢度啊？呢度係Interlaken 咧，其實係一個真係好 develop 嘅tourist 嘅城市啦，跟住好多嘢食。我啱嗰間中餐幾好食啦，跟住附近有呢個泰國餐啊、印度餐啊，都幾多 Asian food 或者其他 restaurants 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嚟嘅話，我都覺得可以停 Interlaken 都 OK， 但係個 hotel 可能會好貴。其實咧落雨係有少少可惜嘅，因為咧本身 Interlaken 呢個地方呢度有好大嘅草地啦，跟住其實佢係會俾啲雪山環繞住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見到好近嘅山，同埋好多雲，有啲雲海啦。跟住呢度後邊咧本身係可以見到好似係少女峰嘅雪山。呢度見到細雪山喎，呢度係本身呢度係可以見到少女峰嗰座山嘅。咁但係因為遮晒啦而家，但係見到雲海，跟住呢邊都有，咁其實都幾靚嘅，係一個唔同嘅 Interlaken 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下次嚟嘅時候，希望你哋會遇上一個好天氣啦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嘅，幫我 comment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下個目的地再見，或者下個小鎮再見啦。提翻大家，如果想收到我個 postcard 嘅話咧，記得去我哋個 Google Form 嗰度填翻張 form，咁你就有機會抽到我喺瑞士或者下一個目的地嘅
postcard 㗎啦，拜拜。我想講呢，即係但我以為啦，好似呢個 Switzerland 一個咁nature 嘅地方啦，所有 nature 咧應該好 accessible 嘅。我以為真係 hiking 都 accessible 啦。咁但係我琴日咧去做功課嘅時候啦，發現好多佢 recommended 嘅 hiking trail 咧，都係要先去搭 cable car，跟住之後先可以去到個 trail head 嘅喎。所以呢件事我係覺得有少少unbelievable 嘅，因為咧每一個 cable car 嘅 admission 咧可能都要70-80瑞士法郎啦，咁即係我要先俾咗70-80嘅交通費，跟住先至可以去到 hiking trail 嗰度 hiking，呃錢嘅成件事。